想得這樣美，當中少不免道別離。想歡歡喜喜，但清楚這道理，風光怎麼會沒了期？危難裏我會陪着你，或是如同做戲，去到最尾會各自飛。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誰想講骨氣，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無非人生道理，原本無心害你。阿 Sa， 阿姐啊，我猜餅猜到攰嚟飲杯下午茶㗎咋，我走㗎啦，埋單㗎啦，埋單。坐低先啦，我咪催你開工啊！我覺得你呢排真係有啲唔妥。之前你有乜嘢都掹埋我嘅，吱吱喳喳啊講個唔停。而家咧見到我就避都避唔切，耷低個頭，暈路走，究竟做乜嘢啫？我瞞邊個都唔敢瞞你啦。我哋兩個咧就做咗幾廿年姊妹，忽然間話俾我聽，我哋兩個唔係親嘅，又忽然間話俾我哋聽，我哋兩個要做親家先係真，係咧。家尾籌備婚禮搞成點啊？嗰個衰女包啊，正一唔黐家㗎，拍拖啊拍到暈晒，晚晚唔過1點都唔翻嚟㗎。不過姐你放心啦，呢1兩晚咧，我就算好似捉雞咁啊，都要捉到佢上嚟你嗰度，向你呢個未來奶奶啊斟茶認錯啊，唔做得咁㗎嘛。大英，入嚟，阿姐咧？阿姐啊，阿嘉美嚟咗啦！嘉美嚟咗啦，真係好啦！我哋好耐都冇試過一家人坐低食餐飯㗎啦，你坐下先。我唔食啦。阿媽話你想見下我，咪上嚟坐下啦。就算唔食飯啊，都飲碗湯啦。阿鐘仔啊，嚟幫你未來阿嫂去煲碗湯啦。我都話唔要咯，我約咗阿元食飯啊嘛。食完飯我仲要同紅姐返公司度傾個大 project 㗎。咩大 project 啊？嚇？公司有乜嘢大 project 要搞到半夜3更傾咁緊要啊 Sorry，Uncle， 唔講得俾你知喎。即係講我先係家好園嘅大老闆喎，公司有乜嘢我係唔可以知道㗎。嗱，我話俾你聽啊，你咁咪太後黨啊，咪又喺度搞咁多小動作啊，又想吞咗間餅鋪啊。Sorry 啊，紅姐吩咐落我哋 project 嘅 details 未 confirm 嘅話咧，就唔可以向外公佈，更加唔可以同啲閒人講咁話喎。嚇！喂，嘉美，你而家算係咩態度啊？對唔住啊，大伯爺，我哋啲鬼妹仔咧就係直腸直肚，唔似得你哋啲封建家庭，一見到啲長輩咧就成隻狗咁啊。Uncle 啊，我哋 project 嘅資料咧就快向外公佈㗎啦，咁到時你會知，你哋都會知㗎啦。OK？ 嘉美，嘉美，正一衰女包嚟㗎，睇下你啊！喂，嘉美，你睇下，未有攞過門咋，就成支頂心杉咁啊！第日過咗門4個字嘅咋，家無寧日啊，報應真係報應啦！唔使講到報應咁嚴重嘅，佢唔當我哋親戚，以後咪傾少句咯。唉，你哋唔明㗎啦，真係報應啊！濟棠哥琴日爆大坑渠走咗啦。濟棠哥係咪林世伯啊？係咯，60幾歲先臨老入花叢，先至拋棄糟糠之妻嗰個濟棠哥咯。先一排我見到佢喺公園度耍太極喎。唉，都話係報應啦。唉，唔好提啦，阿媽，你唔好成日咁激心啦。一就嚟中秋節啦，今年8月15咧，阿卡會喺商場嗰度同你搞一個大型晚會，好多嘢睇㗎。嚇！8月15至嚟宣傳我哋啲月餅啊！唉，8月15冇人買月餅㗎咯喎。唉，其實嘅呢個晚會目的又唔係志在宣傳我哋啲餅嘅。你知啦，最近阿紅搞咁多嘢，啲八卦雜誌又亂咁寫，咁我諗住搞咗個晚會咧，搞翻好家好園嘅形象嘅啫。阿強哥入嚟坐。好啦，阿紅，你帶呢個人嚟我屋企做乜嘢？我認得你啦，你係面油強，你即係同我走，我一係就打3條狗。強哥唔使理佢哋㗎，菲姐開得飯㗎啦。哦，我哋一邊食一邊慢慢傾。好啊。阿紅，
你而家想點啊你啊？強哥喺新加坡做大生意㗎，佢入我哋公司做係想了解下我哋盤生意。而家佢好有興趣啊，佢想收購嘉好園嘅30%股份啫。阿元同意㗎啦。乜你同意啊？阿元，乜你將租寶盤生意賣俾人啊？學你話齋，人在天堂，錢在銀行，你貪咁多錢係做乜嘢啫你？而家有好多公司做生意唔會獨資㗎啦，我哋攞咗個強哥一大筆資金嘅，咪可以喺大陸全面發展咯。你當我懵㗎而家？你出錢用佢個名嚟收購我哋啲股權啊嘛，然後變咗現錢你入翻落你個戶口啊嘛，左手交右手啊，即係荷包變肚兜，肚兜變荷包啊嘛，係咪啊？你根本係想吞晒我哋嘉好園成間餅鋪，你想一個餅都唔剩翻俾我哋係咪？強哥，公司嘅嘢由阿元全權負責㗎，其他人唔使理，我哋一路食一路傾。你個賤人！你個賊婆，你個賊公，你哋走啊張走！走！走！媽你點啊？扶我媽媽上房。乜嘢有啊？強哥，我哋食飯先啊！好啊。阿強哥啊，我唔該你坦白講啦，你究竟想點啊？前幾日我同阿紅分析咗成晚，結論就係一個男人有錢喺袋就會身痕，就會諗過第二個女人，搞到佢先都唔先下咧，佢就會貼貼服服喺你身邊。阿強哥啊，你得翻1年命仔咋？你仲搞咁多嘢做乜嘢啫？我同個女人點關你乜嘢事啫？我咪同你講過啦，我以前拋棄阿紅呢個糟糠，我搞到佢好慘，我好內疚，我唔想見到佢又俾人拋棄多一次。唔好話我得1年命，就算我得1日命，我都要幫佢啊！我呢幾日啊冇再提話離婚啦，咁我亦都唔算係拋棄佢啦，咁啊即係冇氣糟糠啦。你把口係冇話同佢離婚，但係你實際行動喺度做緊咧。阿紅話你呢幾晚咧共租喺客房瞓，一句說話都冇同佢講過。阿紅話叫你去死唔見你去死。問你，阿紅初初同你一齊嗰陣，你係咪窿丁一個啊？佢有冇同你一齊捱啊？咁佢係咪你嘅糟糠啊？成日阿紅心腸啊，毒過響尾蛇啊！我問你啊，阿紅雖然係後底乸，佢係咪全心全意湊大你幾個仔女？而家你幾個仔女大晒啦，你就拋棄糟糠，諗過第二個女人嚇？糟糠，成日提糟糠，你咁中意提糟糠啊？成立個糟糠之妻協會，你做會長啦！死啊！你聽埋我勸一次咁多啦，男人嘅嘢，嫖賭飲蕩吹乜都唔緊要，但係千祈唔好拋棄糟糠。如果唔係，啲衰嘢就會排住隊咁嚟揾你。我就係你塊鏡嚟㗎。嚇？點解歪㗎？做乜歪晒啊？哎呀！做乜黑晒啊？我睇唔到啊！我係咪盲咗啊？死啊！我盲啊！管家仔啊！救命啊！阿何！救命啊！救命啊！邱淑秋，租爆情況點啊？頭先眼科嘅多對豬咧幫租爆檢查過㗎啦，佢視網膜脫落，不過佢暫時唔可以做手術，要等多3日。視網膜脫落啫嘛，你又唔係話未試過，看翻上去就冇事啦。租爆啊！而家醫學進步咗好多㗎啦，你聽多對豬個吩咐，唔好激動，同埋咧就算唔開心啊，都唔好流眼淚啊。唔好意思，打攪晒，CID，你同金生落口供嘅。阿金生你好，醫生話你而家嘅健康狀況咧適宜落口供，有啲嘢想問下你嘅。有咩問啊？你係咪曾經同人爭執？嗰個人仲打咗你一拳，令到你視網膜脫落而入院㗎？唔係啊，冇啊。但係金生啊，送你嚟醫院個地盤工人話親眼睇住你俾個中年男人打㗎喎。我係有同一個男人爭執過，佢係揸架車咧，擠咗啲水嚟我褲腳嗰度，咁我咪同佢嘈咗上嚟咯。咁後來我嬲爆走啦，就自己隻腳唔覺意困自己隻腳，咁啊跌低冚親，咪咁啦。個頭又痛得好犀利啊！可唔可以第日先至問啊？咁好啊，唔阻你休息啊，下次再嚟落個口供啊！唔該晒各位。唔該晒。租爆，你係咪真係俾人打過？我都話咗冇啦。唔係喎，租爆，你一個人無端端去飛鵝山做乜嘢啊？阿祖啊，係咪嗰個面油強打你啊？你啲世人都冇同人結怨嘅。唉，你哋信我講啊！我自己唔覺意碰親咁樣跌倒啫嘛。啊，你哋何媽咧？我喺度啊！阿何啊，今次咧就真係應咗一句啦，
要去你個鋪頭嗰度咧學整盲公餅啊！知多啦，今次真係咁老先學整盲公餅。你未盲啊？聽唔到阿于素心醫生話你係有得掹㗎，不過你唔好激動，你唔可以流眼淚啊！我心㗎啦。阿祖，祖，你對眼點啊？冇嘢啊，個大銀幕有時跌落嚟啫。心女啊，使唔使去外國請個眼科醫生？呢度啲眼科醫生好好㗎。阿祖啊，你放心啦，你對眼會冇事㗎。有心有心。阿公阿梅，喂，你兩個喺度睇住做。哦。我同嘉美返公司開會。哦。媽咪，公女，我落去等你。嗯。乜阿爸翻咗嚟香港咩？係，遲啲去同我哋餅鋪仲有生意來往添。咁佢有冇提起我啊？隨便問下咁啦。等遲啲我會約你哋出嚟飲下茶、見下面㗎啦。你最近有冇發覺 Joba 有咩唔妥啊？因為頭先喺醫院嗰陣咧，我見佢吞吞吐吐，有嘢想講又唔肯講，唔知想點咁樣喎。唉，你 Joba 琴晚好唔開心啊！飯都冇食過咋，韞咗自己入間房度啦。今朝我一早過去揾佢咧，佢已經出咗去咯喎。唉，我睇佢個枕頭濕咗一大笪，琴晚梗係喊過嚟啦。嫲嫲，尋晚發生咩事啫？唉，嗰個女人啊，真係乜都夠膽死啊！竟然帶阿面油強翻屋企食飯喎，仲話要將我哋餅鋪30%股份賣俾佢喎，仲話遲啲啊要裁走120個伙計添啊！咁阿元咧？阿元冇出聲咩？冇反對㗎？有冇搞錯㗎？等我打俾個衰仔先。打乜鬼啊！嗰個五翼仔啊，岌頭岌腦啊，乜嘢都聽晒佢哋講㗎。阿卡，嘉浩議員有2個持牌人㗎嘛，一個阿祖，一個阿紅。咁如果阿祖反對嘅，佢哋唔賣得啲股份㗎噃。但係 Joba 而家仲喺醫院啊嘛，佢又唔激得嘅，佢點同嗰班牛鬼蛇神鬥啫？管家仔，阿卡，嫲嫲今次豁咗出去㗎啦。大馬佬同我講啊，聽日佢哋開會啊，會落實賣股份嘅事啊。我諗住聽日咧，我直情踩上個會議室，撕爛晒啲合約。嫲嫲，你咁樣打橫嚟唔得㗎喎。係啊，我唔理打橫定打直啦，做得乜就做乜㗎啦。我哋最緊要拖到阿祖咧，嗰對眼做完手術，對眼冇事為止。各位同事，于生收我哋餅鋪30%股份嘅事咧，已經傾得七七八八㗎啦。咁嘉美咧幫我準備咗份 proposal， 睇完之後有咩問題咧，同我講。唉，咁多位同事早晨啊，工人齊開會啊嚇！係嘛？你哋想嚟做乜嘢啊？冇，嫲嫲今日精神啊嘛，咁我咪帶管家仔嚟上嚟學下點樣做生意啦。阿卡，阿好揾地方坐啦，唔使客氣㗎，係咪自己人嚟嘅？哦。奶奶，你究竟走唔走啊？走，我梗走啦。開完會我咪走咯。點啊？嚇，今日傾啲乜嘢？睇下。哦，係講收購餅鋪嘅事。你咪面油強？你唔好話俾我聽，係你要收購餅鋪啊嘛。嫲嫲，唔好咁樣啦，翻屋企先啦。唉，你知咩啊？我要同面油強傾下偈啊！好啊嚇，哎呀，嫲嫲，你唔好開口用面油強，埋口用面油強啊！人哋于先生啊，而家係大老闆嚟㗎啦。佢個花名係阿紅幫佢改㗎。阿紅成日話阿強咧，塊面油冧冧，頭髮長長，成柱鹹菜咁，邊度仲有其他女人中意啊？咁啊唔使慌俾人搶咗個老公啦嗬。咁呢個花名係咪咁樣由來㗎？奶奶，究竟你講夠未啊？未講夠，講到你就阿面油強啲惡毒説話，講到今晚都未講完啊！你成日話，哎呀，最衰我自己冇錢啊！如果我有錢咧，我就揾人啊打跛面油強隻腳，揾強水淋嗰個眉啊！阿元啊 ，call 實 Q， 的佢嚟扯。媽，冇咁樣啦。仲有啊，你成日話每晚都同個天講，求個天幫你啊！你話，哎呀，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保佑嗰個面油強咧，成世窮到撈個銀包唔多過50蚊。佢同阿眉一齊俾車撞死，係咪啊？阿紅，
我知你啲世人咧就最憎阿面又強噶啦，但你拍埋去，知道嗰頭家就會搞散嘅，你都照樣拍埋去。你話你個心啊，毒到咩地步啊？同佢三位出去啊！你係咪咁離譜啊？趕嫲嫲走？呢度係會議室，唔單止嫲嫲要走，你兩個都要走。你個衰仔，你咁講嫲嫲走嘅話，我以後唔認你呢個細佬。趕你出去。金老太，唔該。睇點啊？我唔會走嘅。媽，夠嘢你做啲心血啊！餅鋪唔准賣，餅鋪唔准賣，唔准賣啊！姨媽，你走啦！我哋真係拖你出去㗎。唔好理，你哋聽住啊！阿總啲伙計唔准炒，一個都唔准炒。就嚟中秋節啦，點可以打爛人哋飯碗㗎？餅鋪唔准賣，唔准賣！媽，我走。點啊，負心郎，冇嘢啦話你，叻仔啲啊，大步攬過嚇。Jo 爸啊，醫生話咧你唔可以流眼淚㗎，所以你千祈唔好傷心啊，知唔知啊？你哋嫲嫲而家點啊？嫲嫲冇嘢，精神好好啊。唔使再瞞來瞞去啦，大馬佬打電話嚟講晒俾我聽啦。你哋上寫字樓啊嘛，阿元叫實 Q 趕晒你哋走啊嘛，激到嫲嫲入咗醫院啊嘛，係咪啊？阿祖啊，計我話嗰個女人話要賣生意嘅30%，咁你咪由得佢咯。佢份人心底係點我唔評論，但係你哋盤生意到今時今日，佢真係有功勞嘅，你咪當俾翻佢咯。我怨啊，我怨到極啊！你哋都唔明。我話我同佢離婚，我分一半家產俾佢，佢唔肯啊！佢係要搞到我連一個餅都冇得分俾我啲仔女啊！跟住佢如果搞家尾，佢總之要搞到我家無寧日。仲有2日係中秋啦，我成日都諗住可以開心咁同你哋食一餐團圓飯，而家我連你哋個樣都睇唔到，黑掹掹。我成日諗住，我哋最緊要一家和睦，一家團圓。你哋而家搞到兄弟相殘，我班老伙計連飯碗都打爛埋。Jo啊，我哋唔好諗啲唔開心嘅嘢，諗啲開心嘢。係啊，阿卡幫你搞嗰個家好月圓慶中秋之夜咧，籌備得7七8八㗎啦。係啊。而家餅鋪都搞到咁，仲搞乜鬼嘢慶中秋啊？唉，咁你仲有餅鋪70%股份，你仲有6粒黐頭芒啊嘛，係咪？喂 Jo 爸，你知唔知啊？阿管家仔親自出馬，請到婷婷個家姐咧，個方書穎咧，佢淨係出埋唱片添啊！最新人氣我仲嚟唱歌啊！唔止啊 Jo 爸，我哋仲會搞急口令比賽㗎，就有我哋最親愛嘅茶姨教啲觀眾玩親情急口令。我大個姑大個姨，姨又大個表叔公，表叔公大個表叔婆，表叔婆大個表伯，表伯娘，表叔，表嬸，表姑媽，表姑姐，表姑丈，表舅公，表舅婆，表姨媽，表姨丈。你問我愛你有多深，我愛你有幾分。各位親愛嘅來賓，今日中秋佳節，係人月兩團圓嘅日子。聽天文台講話，今年嘅月亮係50年嚟最明亮嘅。我而家代表家好月圓嘅老闆金太祖先生，祝大家家好月圓。我哋嘅爸爸金太祖先生咧，係會送出1萬盒嘅招牌至尊月餅，大家好唔好啊？其實我哋嘅爸爸好重視中秋節嘅，所以將我哋嘅名改做家好月圓慶中秋。不過好可惜，佢今日病咗，嚟唔到同我哋過節。而我相信喺呢度有好多人嘅親人咧，都因為種種原因唔可以同大家一齊過節。不過唔緊要㗎，只要打電話俾佢哋，然之後叫佢哋望下天上面嘅月亮，因為月亮代表你哋的心。我的愛不變，月亮代表我的心。輕輕的一個吻，已經打動我的心，深深的一段情，
叫我思念到如今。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你去想一想，你去看一看，月亮代表我。大個姑啊，大個姨，姨啊大個表叔公，表叔公大個表叔婆，表叔婆大個表伯，表伯娘，表叔。表嬸、表姑媽、表姑姐、表姑丈、表舅公、表舅婆、表姨婆、表舅父、表舅母、表姨媽、表姨丈。嗱，大家快啲記熟佢，一陣間就排隊上嚟玩，玩得好嘅朋友咧就會有大禮一份嘅。你問我愛你有多深？我哋而家謹代表家好園嘅大老闆金太祖先生送出我哋家好月圓招牌至尊月餅禮盒送俾大家，之後再請大家上嚟 share 呢個30周年大月餅，大家話好唔好啊？祝你哋家好月圓，祝大家家好月圓啊！大把㗎，我祝你哋家好月圓。祝你家好月圓，祝你家好月圓，祝你家好月圓，祝你哋家好月圓，祝你哋家好月圓。祝你哋家好月圓，家好月圓。阿卡點啊？我哋驗到阿卡有一種好嚴重嘅隱性心臟病，我哋都唔知佢幾時會醒翻。佢嘅心臟曾經停頓過，就算將來佢醒翻，有可能佢會冇事，亦有可能會傷害到佢其他身體嘅器官。阿媽，張伯點啊？我哋呃住佢，話阿卡已經醒翻，可以落得床。佢有冇喊？有冇流眼淚啊？佢聽我哋講完之後，放鬆好多，冇咩事。你唔好喊啊！嫲嫲喺12樓，佢唔受得刺激㗎。做爸喺17樓，如果佢知道你喊，佢都會喊㗎。我上去睇下嫲嫲，你哋睇住阿卡。家好月圓啊，就快俾人賣咗，我啊變咗盲佬。阿卡無端，管家姐啊，管家姐，阿紅啊，我同阿強哥嚟探你啊。九哥，你嚟做乜嘢啫？我唔使你嚟探啊！走啊，走啊！咁勞氣做咩啫？今晚我哋除咗嚟探你之外，仲有件事同你商量㗎。阿元同阿嘉美計過條數㗎啦，就算我賣30%股份俾阿強哥，都唔夠資金好好喺大陸發展嘅。咁我決定賣50%股份俾阿強哥，阿元已經同意㗎啦。你點啊？阿紅啊，我求你啦，我求你，你咁絕嘅嘢都做得出，點解唔離婚啫？我唔想鬥啦，我投降啦！你唔好做到咁絕，你放過我啦，得唔得啊？得唔係唔得嘅，按照法例，是但一方唔同意嘅，就分居2年先至可以正式離婚。咁你慢慢等2年啦。你根本就想謀晒我全部財產，我就算剩翻一個餅仔俾管家仔佢哋，你都要踩爛埋，係咪啊？
你成日同我嗌交，我今日唔想同你再嗌啦。如果你反對我賣50%股份俾阿強哥嘅，咁你返公司反對，我哋聽打官司啦。不過我提醒你一句，第一個受害嘅將會係你個寶貝仔阿元，你叫佢洗定嘅8月15停踎監。好，可唔可以心平氣和大家傾啊？我哋話晒做咗10幾年夫妻，瞓埋同一張床噶，你真係啲咁多恩情都冇嘅，你係要講到我絕嘅，係咪啊？我幫你打理家好月月，我未生過半句辛苦，我全心全意為你，我唔係要錢啊，我要個老公咋。而家係你啊，唔守遊戲規則，成日過去嗰個女人嗰度，你知唔知你做緊乜啊？你拋棄糟糠之妻啊！你唔做錯人，我點會做15啊？係你逼我絕㗎！好，哥，我提過你㗎啦，糟糠之妻不可棄。點解勸嘅你都關你咩事啊？唔使理你啊！走啊！都唔醒嘅，啲病好再嚟喎，你又變咗盲佬，你一個仔就嚟坐監，一個仔心臟病犯就嚟死啦！你諗下，係咪真係咁啱得咁巧啊？咩啊？邊個就嚟死啊？阿卡已經冇事落翻床啦！你黐線㗎！呢個仔啊，而家係3樓深切治療部，昏迷不醒就嚟死啦！你等下啦，下一單就快嚟啦！卡就嚟死，卡！做咩啊？管家仔，阿卡係咪仲昏迷不醒啊？冇啊！你唔好呃我哋，人哋講晒俾我聽啊！佢而家咪仲昏迷不醒啊！祖爸，你放心啦，阿卡會冇事㗎。即係話佢而家真係昏迷不醒啦，係咪啊？係咪啊？祖爸唔好咁啦，阿卡好快會醒，好快會醒啊！輪到阿卡啦，輪住嚟啦，啲衰嘢，輪到阿卡，出嚟啊！你哋出嚟！祖爸，你做咩啊？出嚟！祖爸，祖爸，我哋冇心呃你㗎，我哋驚你受刺激又會流眼淚嘛。祖爸，你唔好怪我哋啦！我唔係怪你哋啊！你哋出去啊！總之你哋以後都唔好接近我。唔係怪你哋啊！總之你哋唔好嚟，以後唔好靠近我，探病都唔好探。我驚住我報應嘅衰嘢報應喺你哋身上啊！祖爸，你唔好咁啦，祖爸。走啊！係咪護士？同我趕緊嚟走！祖爸，走啊！唔好再嚟靠近我啊！走啊！做乜嘢啊？紅媽，祖爸唔知做咩啊？趕晒我哋出嚟，唔俾我哋近佢喎。咁佢有冇同你哋講過乜嘢啊？佢話驚有報應，驚報落我哋度，唔想連累我哋啊！咁不如咁啊，你哋睇住佢先啦，而家即刻揾 Doctor 豬過嚟啊！唔該。好媽，咁而家點算啊？等我入去同佢傾下，你哋唔好跟我喺度等我嚇。早啊，俾我入嚟啊！你做乜嘢啫，早？你哋出翻去啦，唔好靠近我。如果唔係嗰啲衰嘢，我驚報應喺你同啲細路身上啊！草，你冇咁啦，你起身先，起身話俾我聽咩報應？嚟，過嚟，起身先。好聲。我好細個成日鄉下已經聽到人咁講噶啦，逢親係拋棄糟糠嘅就冇運行嘅，嗰啲衰嘢會排住隊咁嚟揾你噶。你胡思亂想啫，你成日都咁樣認住，咪以為係咯？唔係咧，拋棄糟糠個個都有報應嘅。嗱，阿面又強就一塊鏡嘅，跟住阿祭堂哥又係咁。你唔好亂咁諗嘢啦，早。我一路以為冇事，我以為個天原諒咗我啊，原來唔係，報應啲時辰未到咋。阿祖啊，你答我個問題先。你同我計一計條數啊，何？嗰啲衰嘢咪排晒隊啊！家好原係我嘅心血嚟嘅，而家就嚟冇啦，我就嚟變盲公啦。阿元就快要入我，仲有阿卡，佢身體撞到一隻牛咁嘅，而家突然間佢心臟病，我入咗醫院深切治療部。阿祖啊，你答我個問題先啦。咩問題啊？你答我啦，天離地有幾高？
東邊離西邊有幾遠啊？唉，你問啲乜問題做乜嘢啫？你答我先啦，天離地有幾高？東邊離西邊有幾遠？我點識答你啫？啊，呢啲我呢啲問啲乜問題做乜嘢啫？我又唔係個天。咁係咯，你都唔係個天，你點知道個天做乜嘢啫？天想報應你咩？有冇聽過3個字啊？天曉得啊！乜你好得閒咩？連天做嘅嘢你都要理啊？唔係啊，你睇啲衰嘢接二連三咁樣嚟嘅，你話唔係報應係乜嘢啊？你話我聽啦。邊個話天要報應你啫？有邊個知道啊？但係有樣嘢，我哋個個都知㗎，6個仔女都原諒咗你，我都原諒咗你，我冇將嗰啲咁嘅嘢擺喺個心度啊！你係曾經做錯咗，但係你個心冇離棄過啲仔女，你不斷咁補償佢哋。人在做，天在看，個天好公道㗎，你使乜唔安樂啫？冇理由係我胡思亂想啩？阿祖啊，而家頭家亂晒龍啦！你阿媽瞓喺12樓，阿卡就喺3樓嘅深切治療室。我哋冇時間胡思亂想，我哋更加冇資格坐喺度流眼淚。我哋冇權啊！鬼叫我哋做人父母咩？如果我哋都係咁樣，班仔女點啊？佢哋20零歲僆 can 咋，未曾經過風浪㗎，而家發晒毛啦！你估我唔擔心咩？你估我唔想坐喺度喊咩？鬼叫我哋做人哋父母，我哋冇權喊，就算要喊，眼淚都要流翻入肚，係咪咁講啊？祖，佢哋個個喺出邊好擔心你，而家我叫佢哋入嚟，你唔好令到佢哋唔安樂啦。租爸，點啊？仲喺度啊？金生你冇事啊嘛？哦，冇事冇事。頭先我自己發鐵騰喺度胡思亂想，唉，發猛陣啫，冇嘢。不如等我開啲鎮靜劑俾你啊！啊，唔使，唉，我覺得好眼瞓啊，我瞓覺就冇事噶啦。得啦，你哋唔使擔心我嚇，至緊要睇住你嫲嫲，仲有睇住阿卡啊！唉，我瞓一陣啦。你哋租爸話冇事就冇事噶啦。放心啦，我真係冇事嘅，唔使擔心。翻去啦。咁耐未見佢出嚟嘅？唔好咁心急啦，佢係呢個時間收工噶啦。阿強啊，你唔好怪我，唔俾你兩個相認。個女好硬頸啊，由細到大一提到你個名咧，佢就發晒脾氣。我明，要怪一怪我自己啦。當日我點樣對你兩母女啊？我就係想望佢一眼，還咗個心願，我已經好心足啦。哎，出嚟啦！嗰個咪心女咯。縮低啲，唔好俾睇到。哦。大個咗好多啊，好靚女啊！好啦，睇完心女，還咗你嘅心願啦。等遲啲佢對你冇咁反感，我先約你兩個出嚟見面啊。遲啲，我驚冇乜機會啫。唔好講埋晒啲咁嘅嘢啦。好啦，早啲翻去餅鋪度簽埋份合同，搞掂埋收購股份嗰件事仲好啦，唔好有人等啊。我有個好消息要同大家宣佈，醫生同我哋達成協議。會計師亦同我哋計過條數，一陣間簽咗約之後，於生就正式收購我哋50%嘅股份，到時我哋就會有好充裕嘅資金嚟發展內地市場。醫生，我哋簽字作實啦。好啊。奶奶，你嚟做咩啊？嫲嫲，你嚟做乜嘢啊？醫生話你下個禮拜先去出院㗎嘛。你今日係咪簽字？要將家好月圓賣俾呢個面油強啊！唔好意思，入邊開緊會㗎，你唔好入去㗎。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入邊開緊會，你唔入得去㗎。唔好意思啊，金生。媽。金老太，你真係嚟咗呢度啊！哦，你唔好理我，你唔好理啦。阿元，你今日簽咗字，
就翻唔到轉頭噶啦。周華對眼唔好，所以唔嚟阻止得呢班牛鬼蛇神就話啫。阿元，你有咩苦衷，講俾嫲嫲知啦。阿元啊，好似上次咁 call 實 Q 趕嚟請啦。你聽我講啊，你翻醫院先啦，好唔好啊？管家仔啊，你送嫲嫲翻醫院先啦，好唔好啊？阿元啊，你到底有咩苦衷，講俾嫲嫲知。你點解會變成咁樣㗎？阿元啊 ，call 實 Q 啦。嫲嫲聽我講啊，翻醫院先啦。先生，慢慢行啊，小心啊！係，真係唔該晒，唔該晒。前面睇啦。到咗啦，前面係到啦。嗱，呢一個係會議室嘅啦。哦，會議室啊。係啊，到咗啦。老闆娘啊，金生咧搭的士咧，佢嫲嫲咧去咗鋪頭喎，咁佢話要嚟會議室喎，咁我咪帶佢嚟咯。得啦，出去。朱爸，點解你會嚟嘅？朱爸，你自己嚟㗎？我頭先向醫生巡房唔覺眼，我咪選咗個搭 lift 咯。落到下邊咧就揾嗰個探病嘅家屬，咁叫佢帶住我出去就自己架的士，一車就車到門口啦。好在我哋鋪頭好嘢，門口唔係禁區。如果車到冇雷公咁遠啊，我有排都未拉得到呢度啊！朱爸，你點啊？開緊會啊？開緊咩會啊？傾緊賣鋪頭嗰啲事啊？阿祖啊，阿元啊，唔知食咗呢個女人乜嘢藥㗎，我都唔知佢做乜。得啦，我明啦。其實咧，你哋知唔知道阿元點解呢2年會變得咁涼薄？等我將個真相講俾你哋聽啦。前年開始，阿紅就將阿元調來調去，名義啊叫佢去傾生意，其實乜嘢都唔俾佢揸主意。朱爸啊，得啦仔，租爸會同你揸主意。嗰年佢去到泰國，乜嘢都傾唔成，佢心情好差，就同班朋友去咗 disco 飲酒，仲拍咗丸。朱爸唔講得㗎，你咪傻朱爸。結果佢就出嚟揸車撞死咗個女人。阿元當時打電話翻嚟，佢好驚，但係阿紅同面油強專登瞞住我，唔俾我知，攞咗30萬趕咗去泰國，仲教唆完就賄賂嗰度啲警察，仲影埋佢相添。阿祖啊，你喺度發咩癲啊？話個仔車死人，你好想個仔踎監啊？踎監咪踎監咯，我喺醫院諗得好清楚㗎啦。踎監咪慘，但係一世人俾2個衰人劫住冇來冇去，咪仲慘。好，阿仔唔使驚，我喺醫院亦都同律師傾過，你咁嘅 case 最多係判2年嘅啫。佢哋想你死啊，專登將件事搞到有咁大得咁大。阿仔，佢哋越想你死，你就越唔使驚死。如果佢哋夠膽去泰國告你，令到你坐監，租爆就陪你坐。我會喺監獄旁邊租間屋，你一日未放出嚟，我一日都唔會離開嗰度。阿元，我媽對你唔住啊！你細嗰陣時偷偷地走翻嚟揾我唔應該揾架的士送你翻嚟。如果今次真係搞到要坐監，學媽陪你坐，租爸陪你坐，我哋個個都陪你。阿元，我哋6粒黐頭幫都會支持你。阿元，你要撐住啊！你哋喺度噏夠未啊？你哋中意坐嘅，唔該你哋出去坐，唔好阻住我哋開會。你就開咩會傾咩生意啊？你都就嚟坐監啦，你仲有心情傾生意？我坐咩監啊？你喺度亂噏乜嘢啊？你教唆他人行賄都係犯咗罪。如果我哋2仔又要坐監，你都洗定8月15一齊踎。祖哥，你到而家都你收聲！你打動我視網膜脫落，惡意傷害他人身體，你都要洗定8月15一齊踎。表哥啊，唔好搞咁多嘢啦！你仲夠膽出聲？你啊，虧空公款，我一定告你。你洗定8月15一齊踎。阿元啊，咁樣搞落去唔係辦法嘅，嗱聲。邊個講嘢啊？嘉美係嘛？嘉美，你啊就快同阿元結婚啦，成為夫妻啦。所謂患難夫妻啊嘛，你都做好心理準備啦。你偽造文件都犯咗罪，你都要洗定8月15一齊踎。你哋一個二個想我仔死啊嘛！你哋一個二個想我仔踎監啊嘛！好，阿月，你買定碌柚葉，整定盆水，我哋齊洗乾淨個8月15一齊去踎。祖哥，阿強，你聽唔聽到啊？我哋一齊去踎，行啦，行啦！呢個係快難㗎，就可以解決件事咩？你搞到今時今日咁嘅地步，就係因為你拋棄糟糠之妻啫。你搞錯啦，傻佬！阿紅唔係我糟糠之妻啊，係你糟糠之妻咋？
阿紅有冇幫你捱過啊？佢有幫我捱過，但係佢唔係以糟糠之妻嘅身份，佢係以第三者嘅身份啫。講極你都唔明啊！你唔明啊真啊！你成日話幫糟糠之妻，其實你係幫緊第三者啊！阿紅唔係啊！我費事同你拗咁多啲無謂嘢。各位，我以家好月圓持牌人嘅身份正式向各位宣佈，今日嘅交易取消，家好月圓嘅股份1%都唔會賣出去。你哋兩個即刻同我扯，仲有阿公、登騰、黃小姐，你哋成班牛鬼蛇神，你哋已經俾我炒咗啦，你哋一齊扯！大馬佬、何雞，你哋唔使扯，你同我話俾班老伙計聽，叫佢哋俾心機喺度做嘢，家好月圓唔會炒佢哋，有我金太祖一日，佢哋唔使驚會打爛個飯碗。阿祖，你好嘢，你等住打官司啦，有排你受啊！走，你等住報起嚟啊！好嘛，對唔住啊，媽，唔住啊。做爸爸，對唔住。仔，得啦，唔使驚，冇事嘅，冇事。何雞大馬佬，呢次唔該晒你哋。哦，早哥，我哋走先。阿祖，好啦，原來今次唔使驚，租爆很大廳。哇！嗰日突然間覺得好攰，好攰。埋都坐。真係俾你哋兩仔乸嚇死啊！唉，一個失驚無神又唔見咗，一個咧就執不時喺度吹口哨。唉，個人諗通咗，自不然個心情就輕鬆㗎啦。心情輕鬆，就會吹口哨㗎啦。唞夠未啊？如果唞夠啦，咁我哋不如返醫院探下卡啦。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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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小心我陪你啊！